我又插盲盒啦！呢個係 Demo 最新出嘅動物仔系列，有呢個6個款家人床，想要狼外婆係啦，狼外婆即係呢個。好咁啊，睇完攻略，咁啊搖咗隻係上下搖得喐好少，前後都係唔好搖得喐，左右就搖得喐嘅，係啦，係啦，好事不宜遲，個重點係上下搖唔喐咯，搖唔太喐咯，哇緊張，其實好中意隻。預備1、2、3，睇唔到？睇到啊！睇到，喂，俾反應嚟先，翻車我嘅感覺係咪翻車啊？1、2、3，哇！特別版啊！有床版啊！黐線㗎！有床版。我即刻嚟，因為我唔知佢有床板係咩，但我知道唔係嗰隻。竟然係，喂！但係老實講，其實原本話唔要有床板，紅好唔靚。喂，得啦，我幫你要咗佢，我幫你要咗佢。咁辛苦。我未試過真係唱開人床。喂，仲要你買咗一盒咋，真係。我俾睇先。喂，得啦，呢隻冇你搞唔掂㗎啦，俾我啦。因為話最重嘅呢隻係，好啦，拜拜，祝大家心願達成。睇後面先啦，睇後面先啦。咁嘅樣嘅。哦。望紅手望手前面。啲毛好凌亂啊！係啦，你頂唔順㗎啦，俾我啦，唉，真係，拜拜。